快，貝兒，你爸爸俾城堡裏邊嗰隻怪物關起嚟啦，有人睇見啊！貝兒獨自前往救援。你唔怕我咩？我驚，但係我更愛我嘅爸爸。求你放過我爸爸，我願意留低，代替佢接受懲罰。佢嘅溫柔俾佢變得勇敢，佢嘅勇敢觸動咗野獸嘅心。佢一直努力堅強，但係呢一刻脆弱如佢，亦都只係個企喺風雨中嘅女孩。貝兒散步嘅時候，突然遭到狼群襲擊。為咗保護貝兒，野獸怒吼一聲，衝上前擋住狼群，身上留低咗傷痕。溫柔從來唔只係語言，有時候係不計代價嘅守護。時間快到了，我真係值得被愛嗎？你心中無愛，該學會謙卑與溫柔。若果你學唔會真正嘅愛，當最後一片花瓣落下，你將永遠冇辦法變返做人。我曾經以為高貴就係冷酷，直到嗰日，佢讓我見到自己嘅靈魂有幾醜陋。